開始。講得。我係走廊。要大聲啲嘅。我哋係走廊。我哋住邊個房啊？ Good morning。就嚟到啦。係25號，係。到未咧？到。好，唔該開一開門啦。係喎，得啦。我拍翻張卡先。你係咪會繼續介紹㗎？呢度係邊度啊？而家呢度就係咧綠色，呢度俾人呢兩個都俾人沖涼，呢度係廁所啦，呢度係洗手間，呢度係我張台，你可以落塊鏡㗎嚇，呢度係電視啦，呢度係火機攬咁俾你睇。哇！呢度咧？跟住呢度係呢個係一張梳化，呢個係一張床，因為我落去㗎嚇。我攞完筆。你要落埋去嘅。呢個係電話，呢個就係黃影子開埋呢個俾人睇啊！呢度呢有幾多個電視機咧？呢個係咁你因為有兩個電視機㗎，你睇嚇。個雪櫃係咩啊？個雪櫃就依度啦，我打開俾你哋睇啊！係喎，真係。好，幫我介紹下窗外面嘅風景。好啊。嗱，而家你我見到呢樣係好多白色㗎，其實呢啲係樓嚟㗎。嗯。好啦，我覺得你介紹得唔錯喎，你話多謝大家先。多謝大家。